Hello，各位觀眾朋友仔，你哋好啊！咁今日陳探長咧來到中山西區嘅彩虹片區呢個位置啊。咁今日為大家介紹嘅項目咧叫做華人人行公園四季嘅，咁亦都係我哋央企華人打造嘅一個小區啦。就喺我哋身後嗰個玻璃幕牆嗰個小區啊，咁佢嗰個外立面咧睇起身都係比較新淨、比較襟睇嘅個外立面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中旅彩虹打造嘅一個商業街，咁佢喺23年嗰陣時咧已經開業到而家。咁目前嘅呢邊嘅情況咧都係比較旺嘅。咁呢個商場咧，我平時本人都有經常過嚟行嘅，入邊可以買餸啊、海鮮啊，包括正口嘅蔬菜水果入邊都可以買得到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一條美食街嚟嘅，平時咧可以喺度食飯啊，同埋飲嘢、飲下午茶都 OK 嘅。咁對面嗰棟咧就係我哋嘅中山三甲醫院，叫做市中醫院嘅，同埋有個濕地公園。咁前方100米距離呢一個龍泉廣場，咁而家喺度招商緊嘅，所以講呢邊嘅生活配套咧都係比較齊全嘅。咁喺呢個位置再行翻前少少100米左右，喺中旅彩虹嘅售樓部咧，嗰度就有永東巴士車站嘅。咁喺嗰度咧就可以坐車翻到香港市區各個地點都得嘅。如果係翻到深圳灣口岸嘅話，票價就50蚊；如果翻到香港市區咧就100蚊人仔嘅。所以講呢邊嘅配套都係比較齊全嘅。咁而家我哋事不宜遲，去小區花園入邊睇下。咁而家咧就來到小區樓下嘅門口呢度啦。咁睇翻我哋身後咧，呢邊就係一期嘅話就已經收樓2年時間左右噶啦。咁佢呢邊嘅價錢咧就喺13,000到16,000左右。咁而家都有啲尾貨係可以出售嘅，咁即買即收樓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二期對比一期嘅話，佢樓下咧係有商業街㗎，已經而家係喺度招商緊嘅，咁即將就會開業嘅。咁二期呢邊嘅價錢咧就喺12,000蚊起步，貴嘅話就15,600都有，睇翻朝向，睇翻樓層嘅。咁呢邊嘅話身後就係我哋中旅嘅第4期啦，新苑。咁中旅呢邊嘅話價錢會比我哋華人呢邊貴翻1000蚊左右嘅。咁佢呢邊都係現樓啦。咁我哋啱先介紹嗰個商業街咧就喺前方300米左右嗰個距離，行路過去嘅話都係2-3分鐘時間啊。咁而家我哋入翻小區內部去睇下花園。咁而家咧就嚟到2期嘅花園呢度啦，咁成個花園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佢係採用新加坡園林設計去打造翻嘅。咁樓間距咧亦都足夠闊嘅，咁每一棟樓下咧都係一個6米高嘅架空層，咁架空層下邊咧係一個兒童嘅遊樂天地啊，同埋我哋大人嘅健身房啊或者棋牌室啊呢啲都會有埋噶啦。咁唯一2期嘅缺點咧就係冇泳池，佢要去到1期嗰邊游水。咁佢1期嗰個泳池咧係2個小區共同使用㗎。咁而家買緊嘅主推戶型就係呢度2棟啦。咁2棟呢邊嘅單位咧係有95平方同埋117平方嘅4房嘅3房4房任君選擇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上示範單位睇下。OK， 咁而家咧就嚟到示範單位呢邊啦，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咧係2梯4伙嘅。咁入到嚟呢邊嘅話，0203單位咧就係95平方嘅。咁我而家睇下呢個03嘅交樓標準先。咁入到嚟門口位嘅話係有一個位置可以自己用翻嘅，比如擺啲下櫃啊、擺啲單車啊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入到嚟實木門啊，同埋3合1嘅密碼鎖啊都係交樓標準嘅。咁呢邊就2樓俾你自己做下櫃噶啦。咁包括我哋呢個可視對講機都係有埋嘅。咁入到嚟餐廳客廳一體嘅，開間去到3.4米嘅。咁呢邊嘅話一個 U 型嘅廚房，入邊嘅消毒碗櫃、燃氣爐同埋油煙機啊、吊櫃啊，全部都做好俾你嘅。包括嗰啲用料啊都非常之靚仔嘅，比較好搞衞生嗰種啊。咁呢邊出到嚟嘅話，一個景觀露台望翻我哋小區花園嘅。咁呢個露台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去到7米左右咁長嘅。咁呢個花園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包括我哋而家買緊嘅嗰棟2棟係比較靠近我哋中旅新苑嗰邊嘅，所以佢嗰個位置咧係比較安靜嘅。咁我哋睇翻休息區呢邊啦。咁呢個單位95平方，其實總價都唔高㗎，總價120萬。咁首期嘅話就係18萬左右，月供咧就係4300蚊左右可以搞掂㗎啦。咁呢邊洗手間入邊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度兒童房，咁兒童房嘅話大概係9個平方左右，採光面都係比較好嘅。咁呢度就主人套房啦，入到嚟同樣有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包括入邊馬桶啊、花灑啊、玻璃門啊，全部做好嘅。咁呢邊擺個1.8米大床，同樣都可以做到3邊6床位嘅，有埋個大飄窗。
咁喺個飄窗入邊睇個花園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117平方嗰個4房單位啦。咁01同埋04咧，同樣都係117平方嘅南北通透4房。咁嗰邊咧係交樓標準。咁呢邊嘅話就係創意樣板間，帶大家去參觀下。咁入到嚟呢邊嘅衣櫃位置咧會比較大少少，到時候自己做翻啦。咁呢邊入到嚟呢邊間房咧，佢打通咗做間私房嘅。如果係上多間房嘅話，到時候呢度交樓係有縫牆落嚟嘅。如果中意呢個設計都可以打通嘅。咁開間嘅話，同樣去到3.6米嘅。出到嚟嘅話，有一個露台，非常之舒服嘅露台，做咗個吊床，都可以參考下睇翻小區花園嘅。咁呢邊就餐廳，其實你擺個6人餐台係完全足夠嘅呢個空間。呢度 U 型設計廚房入邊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，同樣呢邊亦多個陽台做成咗南北通透嘅。咁呢邊嘅話可以晾衫可以擺洗衣機，冇問題嘅。咁休息區呢邊入到嚟第一間就客房。咁呢間客房佢有個飄窗嘅，非常之靚仔。對面嘅話就係公用嘅洗手間。咁呢邊嘅話，呢間兒童房都有飄窗。咁呢間兒童房會比95平方嗰個大好多啊。最後間嘅話就係主人套房，有埋飄窗，有埋洗手間嘅。咁呢邊呢個位置嘅話，可以做個好大嘅衣帽間，包括呢邊都可以做個衣櫃嘅。咁呢度就乾濕分離，入邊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。咁呢個117平方嘅4房南北通透，總價嘅話都係140萬左右。咁佢嘅首期嘅話就去到23萬，月供咧就5000蚊左右嘅就可以搞掂啦。包括呢邊嘅生活配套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OK， 咁今日咧就睇咁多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問我攞詳細資料，或者約我實地睇樓，我哋安排專車去接你過嚟實地望望。